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咩叫悶攻殺，呢個係上集提到嘅3種殺法之一。第一，咩係悶攻？佢嘅定義係乜嘢呢？佢嘅定義就係利用對手將軍身邊士同將，令到佢失去空間，最後俾炮或者兵將死。核心邏輯係自己嘅棋害死自己。佢會通常都係發生喺9宮格之內噶啦，一定係噶啦。當防守嘅力量太過集中喺9宮格，原本嘅保護層就會變咗一個封鎖牆，封鎖咗將軍嘅去路。成立條件：子力重疊，士將塞住咗，缺乏流動，即係炮啊個打埋嚟呢，你隻將軍冇得走。咁呢度一定有個炮架噶啦，如果塞住晒。咁悶攻呢，通常都會發生喺對手認為防守最穩固嘅時候啦。當你 focus 喺車或者馬嘅直接衝擊呢，就會忽視9宮內部太過擠迫嘅問題。所以大家捉棋嗰陣記得注意分析個局面。好，第三，呢度講下悶攻嘅定式啦。炮打將軍，咁將軍有冇得走？前面啦，如果要走嘅應該係避前面噶嘛。你向呢邊走都係俾隻炮打死，但係呢度咁啱就俾隻士塞住咗啦。佢隻士升起咗，以為防守得好穩陣，擋住晒前面啲棋，但係就忽視咗呢度隻象俾人打埋嚟喎。好，係啦，結果就係俾人焗死咗喺底部啦。點解會中招呢？就係好大嘅原因喺呢度。我覺得3個原因入面咧，有50%都係關於呢個嘅，即係3個原因入面咧，最重要係呢個，認為有棋擋喺前面就係安全，呢樣嘢係錯嘅。你真係好似頭先呢個局面咁，你啲棋係擋住咗喺前面，但係人哋一炮打埋嚟，你就輸咗。咁你再陣營再靚再對稱都係冇用嘅。第二，過多嘅子力放喺9宮造成擠擁。第三，忘記棋子嘅移動需要空氣。好，空間嘅價值量化，當佢咧冇位走，呢度冇位走，咁樣你點樣防禦咧？你都係輸噶啦。好，呢版係重點嚟嘅。咁點為之有效嘅防禦咧？疏密有致，進退有據。其中疏密有致咧，呢樣嘢係關嗰個棋形事，即係你個陣營係點樣擺啊，點樣成呢個進退有據。據喺邊度咧？理論啊、經驗啊，同埋按照對手嘅進攻棋路去執生。咁呢個相反嘅唔好嘅，會俾人造成悶攻殺嘅。第一，太過重疊，隻將軍冇得走。好，空間保留嗰個將軍嘅活動出口。呢度9宮完全被填滿，呢啲係就好容易俾人悶攻殺噶啦。最後咧，呢度呢一邊就係有效嘅防禦，可以抵禦到進攻。點樣為之悶攻殺咧？點樣容易俾人殺死咧？就係呢個自我封閉，窒息而亡。呢個就係悶攻殺嘅嗰個核心價值。學習觀察空間嘅局限性，我哋就可以喺棋盤上面學到呢樣嘢啦。多謝大家。